大家有冇試過返工俾人蝦？我人生有2份工係俾人恰得好犀利。第一份工係我10幾歲嘅時候喺錶鋪嗰度買錶，全部都係女人，好中意搞小圈子。我作為新人，理所當然係會俾人恰噶啦。每一日我都要來來回回咁樣去商場嘅廁所嗰度抽2桶水翻嚟，又翻去倒水，又抽翻啲水翻嚟，又翻去倒水，來來回回咁樣去抹晒成間鋪頭嘅玻璃櫃同埋玻璃台。唔單止抹嘢，仲要係吸塵啦、掃錶面嘅灰塵啦，同埋清潔嗰啲貨架。除咗清潔之外咧，我仲要幫佢哋所有人買飯，而佢哋咧個人嘅口味都唔一樣噶。有啲咧就話要食大家樂嘅豬扒飯，有啲又話要海皇粥點嗰個南瓜肉水粥，有啲咧又話要去山崎麵包買嗰條咩黑糖麵包棒。除咗呢啲打雜嘢咧，佢哋仲好中意喺言語上面去侮辱我，會批評我個樣啦、我嘅着嘅咩衫啦，同埋我用啲咩袋啦。咁同埋咧係我好辛苦喺度清潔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揞揞腳喺隔離講話，哇！對手軟賴賴嘅，你冇食早餐啊？我嗰時只係10幾歲咋，每一日返工都受到咁多不公平嘅對待，又要體力勞動，又要心理咁多壓力，真係好辛苦。終於有一次，我嗰日係帶飯嘅，咁我打開個飯盒，咁我媽咪咧佢就整咗啲豆角俾我啦。咁因為其實我係輪到去最遲食飯嗰個嚟噶，咁當我打開個飯盒嘅時候咧，嗰啲豆角就已經焗到黃咗啦。咁佢哋咧就批評我媽咪煮嘢啦。咁其實我個人咧就係你點樣話我咧我都算噶啦，但係你一講到我屋企人咧我就好 emotional 噶啦，咁我就崩潰咗啦，就喊咗出嚟。好彩嗰陣時冇喊。咁當我喺間鋪頭咁樣喊咧，佢哋又點咧？佢係即時地將我炒魷魚，叫我執包袱走人。第2份俾人恰嘅工咧，就係我 U-Grad 之後嘅第1份 full time， 係做旅遊業嘅。本身嗰間咧已經好差噶啦，2早2晏2通宵，然之後 so call 嘅2日放假。但係其實你翻完通宵放嗰個假，其實根本係已經係瞓咗全日啦。咁然之後再第2日你休息下。再之後你就要返早啦，同埋返早咧係超辛苦，係要搭 N 車咧去到屯門市中心嘅某一個位，咁嗰度咧就轉搭貫中返工。如果你唔知貫中係咩嘅話咧，你好幸福啊！我做過2份工咧，都係要搭貫中嘅。咁呢一份工咧有一個好唔好嘅習俗，就係咧佢哋會狂恰啲新人，無論係行為上定係言語上，都會不斷攻擊呢個新人，以呢一個方法去磨練佢嘅心智同埋韌性。佢哋唔會同我講嘢啦，亦都唔會同我食飯啦，又會小圈子地喺我面前細聲講大聲笑啦。咁佢哋試過指住我，叫我喂，你返工啊，畫返好啲眼耳口鼻先啦。其實我唔係冇化妝啦，我只係早間個妝唔係好精緻啊。因為大家知唔知道咧，我返做嘅時候咧，我啲眼水啊，我係不斷咁樣流啊，我係畫咗條眼線佢都溶晒嘅。我仲有另一個咧，又係新人嘅同事咧，仲慘啊！佢塊面有啲暗瘡咧，咁咧嗰時我哋每朝咧都會用啲消毒酒精咧去抹個 keyboard 啊，同埋抹個台面噶嘛。佢哋係直頭拿住樽酒精同埋嚿棉花，懟去呢個同事嗰度，同佢講：喂，你咁多暗瘡，你攞啲消毒酒精捽下你塊面啦！